笑話可以攞出嚟氹下大家先？之前咧，我哋有個訪問，我講個笑話，但係冇用到嘅，最尾出冇出咗，係冇出到嘅。好，我決定講嗰個。你講，你哋知邊個啊？知。好，知唔知點解有啲人咧放屁特別響啊？唔知。邊個？舉手。邊個？講咗啦已經。喂，冇晒喎，而家冇晒貨你啦。可唔可以都開過一次？可能係咩？你講啊！因為嗰個人着咗喇叭褲。哇！我台下反應都好好，大家對呢一個笑話都。笑啊！好笑。多謝。咁我都有一個嘅，輕有一個。好啊。大家知唔知點解小明係跑得快過架火車嘅咧？因為小明真係跑好我聽到有觀眾話，因為佢真係好係啊，快。因為佢真係好快。八哥呢啲。咩？但係台下嘅人係知道嘅。佢有。好。我呢個特登諗嘅。我俾分啦，你完咗。今日文迪咪做 MC 嘅，咁佢就負責幫你點名啦。點解佢就係點男仔嘅？因為 man tag。呢個係度身訂嘅笑話嚟嘅係，比較好有新意。但係不如都係啱嘅3個笑話，評下分啦。覺得邊一個？